Hello，大家好，今日會嚟講 DSE 數學2025年 Paper 2嘅第27條，而家開始啊！呢一個 centre 啦，圓形圓心 C 啦，圓形嘅 C 係7，逗號負5啦，圓心 centre 圓係 C，嗰個圓心嗰個 equation C 入邊嗰個圓形嗰個 equation C 即係嗰個方程式啦，方程組啦，係入邊嘅圓係7，逗號負5啦，跟住佢係x 嘅，佢條線個 P x 截佢啦，截佢上邊個 P 同 Q 係喺 x 嗰個軸上邊啦，跟住同埋佢個距離啦 ，P 同 Q 嘅距離係24 啦，跟住佢問你呢個方程式嘅 C 係等於幾多啦？呢個題目嘅理解就係咁樣解啦，跟住就畫個圖先啦。你唔使理右手邊嗰啲嘢，右手邊嗰啲嘢唔關事嘅。右手邊嗰啲嘢係上一題嗰啲嘢嚟嘅啫，你有睇你又會明噶啦，所以唔關事。我寫使唔使拆咗佢？唔需要啦。跟住畫個圖先啦，喺呢邊畫啦，呢邊畫個圖啦。個圖嘅我跟我啱啱講嘅嘢冇問題嘅，冇問題嘅。求其畫個圖得㗎啦。總之 PQ 喺上邊就得㗎啦。總之就 PQ 求其啦，冇問題嘅。佢距離幾多都冇咩問題嘅，因為呢啲唔重要啦。等先，我畫咗個圓形先。當佢畫個圓形先啦，等佢一陣先啦。OK， 跟住拉翻上去先，拉翻過去先。OK， 你唔好理佢個圓形係幾多啦，你唔好理啦。總之有幾大你唔好理啦。總之就有幾大你唔好理。你唔需要理個圓形噶啦。其實就唔需要理個圓形，圓形有幾大你都唔需要理噶啦。唔好理個圓形啦。我中意點樣理解，冇問題啊。想畫好啲啊，唔緊要嘅，冇問題嘅。想少少都冇問題嘅。OK， 就咁樣啦，冇問題嘅。圓心喺呢個位啦，當佢喺呢個位啦，跟住 P 點喺呢個位啦， Q 點喺呢個位啦。OK， 冇問題嘅。冇問題嘅，如果冇問題嘅半徑啦，冇問題嘅。我中意點畫就點畫，冇問題嘅。圓心呢度就12啦，冇問題嘅，冇問題嘅。跟住呢度就係半徑啦 ，R 啦，2。佢話佢個圓心係，佢話係7同負5啊嘛，7同負5即係呢個圖係錯㗎啦。呢個圖係錯㗎啦，所以7同負5係喺下邊㗎嘛。係啦，應該係咁樣啦。嗰個形式應該係咁樣嘅，啱啦。算唔緊要，重新再畫多個圓形啦。
縮細翻少少。就咁落翻少少，係啦，就係咁樣啦。OK，呢個圓形基本上應該畫得大致上應該啱噶啦，啱噶啦。呢一個就係 P 啦，呢個就係 Q 啦。呢一個就係佢個中心點啦，中心點落嚟啊嘛，係啦。呢個 O 點啊嘛，C 嘅 equation 你唔知啊嘛。C 嘅幾多你唔知噶嘛 ，C 嘅 equation 你唔知噶嘛，係啦。C 嘅 equation 你暫時仲未知啦，要揾啦，要揾個 C 嘅 equation 啦，就係 x 二次加幾多你唔知噶嘛，唔緊要，但係會知道嘅係你可以整一個叫做咁樣嘅式啦。就係呢條式啦，跟住啊，半徑啦，半徑就係 R 啦，佢半呢個佢 PQ 距離啦，距離嘅中間呢度就係直角啦，因為唔使睇都知嘅，因為圓心自然嘅垂線平分角啊，定唔知乜嘢，就係直角啦。嗰個中文嗰個名稱我唔係太熟啦，就唔太熟，我就唔多講啦。我唔記得係咪呢個公式咧，我就咪咧就要上網查下啦。圓心自然垂線平分弦就要上網查下先得啦。就而家 Google 查下先，圓心自然垂線平分弦圓形定理，係啦，圓形定理有個叫做係啦，叫做啱啦，圓心自然垂線平分弦啊，啱啦。啱啦，圓心自然嘅垂線平分弦啱啦，就係呢個，我冇講錯，完全冇講錯，的確係呢一個公式。第二個公式，你揾到一個直角之後你就會揾到呢個叫做圓心自然終點的連線垂直弦。呢兩個都可以揾到嘅。就係呢兩個圓形，就係得呢兩種嘅啫，就係咁簡單嘅啫，冇問題。跟住就繼續啦，因為 PQ 係等於24啊嘛，係啦。O 我當呢個係二 set 啦，你唔當呢個係二 set 啦，冇問題嘅。O 二 set 啦，O 二 set 就係點 ？O 係咩嘢啊 ？O 就係佢講嘅係幾多啊？七去到7逗號負5啊嘛，所以 O 二 set 就係等於5啦，係啦。因為你拉條線過去就係5啦，就可以揾到 R 就係13啊。我寫一次俾你睇啦。寫一次俾你睇啦，你哋應該唔知唔緊要，我寫一次俾你睇，你就會明噶啦。切 O 為 O 點及 R 點
分別是分別為 O 點及半徑啊，講錯，唔係就係圓的圓心啦，及半徑啦，半徑，跟住重點嚟啦 ，PQ 就等於PQ 就等於 Q2Z 乘2啊，即係 Q2Z 就等於24除2啦，就即係等於12啊，係啦12啊，跟住你就揾到個 R 啦。根據畢氏定理，我就唔寫呢句嘢啦，就直接 R 嘅2次就等於5嘅2次再加12嘅2次啦。R 上邊嗰啲我都唔寫啦，就係5嘅2次除以5嘅2次，即係等 R 就等於13啦。好似我就係13啦，連機都唔使撳。你想撳嘅冇問題嘅，就係13啦。機都唔使撳嘅呢啲係常識嚟嘅，因為已經要識嘅呢啲嘢要正常要識嘅。跟住就到切啦，切嗰個圓嘅方程啦。跟住啊，到第三步啦，切啦，求其啦，跟住寫喺呢度啦，切圓的就係等於圓嘅方程就為x 嘅2次再加 y 嘅2次，跟住再加 dx， 跟住再加 ey， 跟住再 ey， 跟住再加 f 等於0啦，等於0啦。Let the equation of the circle be x 2次加 y 2次加 dx 再加 ey 再加 f 啦，呢個英文版啦。我中文版我就唔寫㗎啦，英文版我就唔寫㗎啦。因為上網你一揾就揾到好多英文版啦，所以我就唔會寫英文版。中文版你係一定要識啦，呢啲嘢，因為我你唔好問點解啦。總之設身處地。我都係考中文嘅，唔係考英文嘅，所以寫中文係方便大家睇嘅啫。呢個係圓形方程啦，唔係圓的方程啦，係啦，寫出唔緊要嘅。跟住啦，下一步啦，跟住半徑。圓嘅半徑嘅公式點樣計咧？
你可以用計算機入嗰個 program 啦，計啦。你冇入都唔緊要嘅，好簡單嘅啫。圓嘅方程就係負 d over 2啦，除負 e over 2啦，就會等於幾多啊？等於嗰個叫做7啦，同負5啦，就即係嗰 d 嗰個等於幾多咧？d 嗰個就等於負14啦，所以 d 就等於負14啦，跟住 e 就等於10啦，跟住嗰個你要揾佢個半徑，好簡單嘅啫，亦都用公式啦，用佢公式啦，半徑嘅公式，呢個係佢嘅圓心嘅公式啦，圓心同埋半徑啦，半徑我就寫隔離啦，係啦，半徑仲簡單啦，半徑嘅公式就係、d 嘅二次加 f 嘅二次，唔係加 e 嘅二次，跟住再減 f， 都係要打粒星星記住啊！呢幾個公式，呢個公式要記住啊，同埋呢個半徑你都要記住啦。半徑嘅公式你都要記住啦。係啦，半徑嘅公式你都要記住啦。講得耐咗我覺得冇乜嘢嘅，就半徑啦。想你哋明白，聽得明白嘅啫。用英文考又好，用中文考都好啦。我用中文考咧，可以令到你哋會明白到你哋用英文考，可以容易翻譯翻，聽得明，容易翻譯翻我哋講嘅嘢啦。我哋中文卷係點樣做卷啦？就係咁簡單啦。R 啦。D 係幾多啊 ？D 係啱啱計嘅負14啦，係啦，負14代翻入去啦嘅二次啦。R 係咩啊？R 咪係啱啱嗰個咯，啱啱嗰個 R 咯，R 咪13咯，係咯，就係13啦，13啦，跟住再加，你見到圓嘅，就要諗起圓嘅公式就得㗎啦。總之咩都唔使理，就記住圓嘅公式就 OK 啦。唔係喎，講錯，應該係半徑嗰兩個先啱。半徑嗰個公式應該係負 d over 2嘅二次啦，跟住再加負 e over 2嘅二次啦，跟住再減 f 啦，係啦，所以就係應該7嘅二次再加負5嘅二次啦，跟住再減 f 唔知啦，係啦，就係咁簡單啦。49加25啦，再減 f 啦，即係幾多啊
等於幾多咧？呢個開方根啊嘛，開方根即係1/2啦，開方1/2即係乘翻過去即係2次啊，即係顛倒翻即係2次啊，即係隔離即係13嘅2次啦。下邊就即係中間冇嘢啦，即係49啦，49加25啦，即係74啦，74減 F 啦，即係最後 F 即係等於幾多咧？F 就等於幾多咧？F 就等於169啦，169減74啦，即係169減74，即係100，即係90幾啦。74即係95啦。最後嗰個所以啊，所以最後嘅公式就係 x 嘅2次加 y 嘅2次，再減14啦，再減14個 x 啦，14個 x 再加5個 y 啦，跟住再減95等於0啦。唔係加10先啊，係睇錯，呢度加10先啊，係加10先啊，所以答案應該係A 啦，呢一個就應該係 A 啦，呢條就今集多謝，今集就講咗2025年 DSE 數學 Paper 2嘅第27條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